咁啊 Michelle 又諗下啦喎，睇下寫啲咩啦喎，中英文都得㗎嚇。咁阿廉咧，你手上嗰支係咩嚟㗎？呢個啊，哦，呢個係我哋一個好有效嘅產品嚟嘅，呢個豐胸蜜。即係啱我用啦，我可以試下。咁如果我哋咧有時咧女性咧產後或者減肥之後鬆弛啊，又想豐滿翻個胸部，呢個係可以幫我哋做到一個好好嘅效果嘅。俾多支我啊！OK。好，咁阿廉你係諗下點樣用，唔係諗下點樣寫咯喎嚇。好啊。好啦，咁啊跟住落嚟咧，就請3位咧就係揮動你哋嘅手上個筆啦。可唔可以擰轉背寫？唔好，梗喺台面寫好啦，啲墨留得好啲㗎，係啦。咁啊，其實頭先點解咧阿卓琪咧讓咗嗰支豐胸膏咧就俾阿廉咧，就因為佢唔需要用啦。大家可以證實一下而家。好有儀態哦！睇先啊，咁啊，卓琪啊寫咗樣樣自得，你識唔識中文㗎？識啦。嗯 ，OK，個得字我當你啱啦。咁 Michelle 寫咗喜氣洋洋，咁事關兩個產品咧都係羊胎素嚟嘅，又好啱喎。咁阿廉咧，豐衣足食，即係豐胸就豐衣足食啦。咁啊非常好，好啦，咁多謝晒3位，咁啊3張揮春咧，咁啊同大家拜咗年啦。咁我相信咧，亦都可以作為咧我哋姨姨咧開幕嘅一個賀禮嘅，好嘛？咁咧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請翻鄭小姐 Peggy 上嚟接收啊，多謝 Peggy。嗱，收晒樣樣都好。個個都鴻運當頭，咁呢個時候咧，我亦都知道咧 ，Peggy 咧有啲紀念品咧，就送贈翻俾我哋3位嘅嘉賓嘅。咁啊，好啦，我哋就慢慢嚟，唔急㗎。不如我哋4位嘉賓影張相先啦，好嘛？係啦，咁啊。型嘅人版就喺呢度啦嚇。唔該晒。咁呢個時候就請阿 Peggy 回禮咯噃。Michelle 多謝晒。好，咁跟住咧就係卓琪。好，跟住咧就係我哋唯一嘅男士代表啦，阿廉啦，多謝晒。好啦，咁啊趁住而家大家咁高興啦，咁我哋仲有一個祝酒儀式㗎，咁啊亦都請埋咧姨姨董事何先生咧，咁啊一齊同大家祝酒。咁啊仲有姨姨嘅同事啊，經理級嘅同事係咪一齊出嚟祝酒好唔好啊？咦，準備咯噃 ，Yuki， 你都要出嚟祝酒喎，唔該晒你嘅介紹頭先。好啦，咁我拎住好多嘢都要嚟啦。俾埋少少好，開埋少少。咁喺度咧，我哋咧祝姨姨嘅業務蒸蒸日上。左邊呢邊，左手邊。乾杯！希望喺好短嘅時間裏邊開更多分店，恭喜晒 ，Cheers！
日喺度開幕嘅大使咧，所有嘅項目咧，咁亦都係圓滿完成咗啦，進行咗啦。咁啊喺度再次恭祝咧大家身體健康，心想事成，越嚟越靚。亦都多謝晒我哋3位嘅嘉賓，多謝晒，多謝晒。